我哋會煮炒飯喎。咁首先呢，我哋落啲油先，有琴日煮咗嘅隔夜飯啦，咁我首先煎蛋先啊，煎蛋，哇！之後就落雞肉啦，雞肉炒香佢先，然之後就落隔夜飯，胡椒粉，同埋鹽，之後我哋就落啲雜菜啦，跟住我哋會落啲豉油，好香喎，就快有得食啦〜